其實應該知咗。而家佢哋聽到。
講啦，好歡迎大家就嚟到咧我哋呢個系列第26次嘅 training course 啦。咁今日嘅 topic 係咩咧？就其實有兩個 topic 嘅。第一個咧就係話處理地盤嚴重事故，我哋咧係要有啲乜嘢應變措施同埋流程。另一個 topic 咧就會講講翻我哋平日咧日常都有好多政府地盤政府部門咧嚟巡查嘅，咁我哋有咩應變嘅應對嘅方案咧？咁咧今日就好高興咧就請咗我哋4位都有相當經驗嘅同事幫我哋講解。咁分別咧就有我哋安全經理啦，就哥啦，另外咧就係我哋多批生產部嘅大佬江華哥，咁同埋2位西準，分別係Ken 哥同埋Frankie 輝哥。咁咧佢哋4位咧就一陣就會同我哋講解㗎啦。咁今日咧就個 training course 係因為疫情嘅關係啦，個安排有啲特別啦，就用視像直播進行。咁雖然咧大家咧就唔可以親身嚟到參與呢個 training course 啦，咁但係一如以往咧，我哋都係為大家準備咗啲問題嘅。咁咧請大家咧都唔好浪費咗時間，趁呢個機會咧留心聽我哋個4位同事講翻一啲我哋即係好需要知道嘅一啲我哋公司咧係制定咗嘅一啲措施。咁大家唔能夠親身嚟到啦，咁但係一陣咧都會安排，都要大家咧就參與睇完我哋嘅 training course 之後咧，就即時答問題嘅。咁亦都同以往一樣啦。咁如果唔合格咧，就要再翻睇嘅，再重做。咁但係咧，如果係答得高分、答得快嘅咧，亦都係有獎嘅。咁因為今次特別安排啦，咁亦都新嘅一年啦，我哋今年咧第一次進行，咁亦都諗住個獎金都加碼㗎。咁由以往咧就頭10名200蚊就加到500蚊。咁所以大家都唔好瞌眼瞓喎。雖然我唔可以現場見到大家，咁都事不宜遲啦。咁合格咧就70分。咁首先請阿就哥出場。好，各位好啦，係啦，第一個題目就會由我啦同阿江華哥咧去介紹俾大家聽嘅，咁就係關於呢個處理地盤嚴重事故嘅緊急應變措施。首先同大家講一講啦，係啦，其實我哋公司咧都成立咗一個核心嘅緊急應變小組，係啦，分別就有以下嘅成員啦，有阿龍哥啦，佢旗下咧有阿趙遠輝啦，輝哥啦，係啦，另外仲有阿華總，係啦，華總下邊咧都有2個幫手嘅，炮機嘅阿大文啦，另外就永豐嘅阿梁哥啦，係啦。安全部咧就有我，係啦，亦都會有阿 Daniel， 係啦，就我哋呢幾位咧就係核心緊急應變小組嘅成員。首先同大家講一下咩叫危險事故先，係啦，英文叫 Dangerous Occurrence， 係啦，簡稱 DO， 係啦。呢個咧喺嗰個職業安全健康條例嗰度咧，其實就已經列明咗啦。當中有呢8個啦，係啦。包括有呢個爆磨輪啦，係啦。另外就起重機嘅倒塌啦，即係反機啦，係啦。另外一啲爆炸同埋火警，係啦。都係一個 DO 嚟嘅。另外電力裝置嘅損毀係啦，可能因為電力短路啊或者故障嘅緣故啦，損毀咗一啲電力裝置，咁都係 DO 啦。另外一啲壓縮氣體嘅爆炸
係啦，咁可能一啲風煤樽啊、氧氣樽啊嗰啲嘅爆炸啦。咁啊，另外構築物嘅倒塌係啦，咁可能係關於樓宇嗰方面多啲啦，可能係一啲天花啊、外牆啊、甚至乎啲地下啊嗰啲嘅倒塌啦。咁啊，石礦場嘅倒塌啦，咁呢個我哋就應該少啲接觸啦。咁啊，另外機械嘅翻倒都係嘅，咁可能係一啲雞頭啊，或者一啲貨車嗰啲都係叫機械翻側嘅。咁呢8類咧都係列明叫做 dangerous occurrence 啦，係啦，危險事故啦。咁如果發生咧，就理應係需要呈報俾勞工處知道嘅。咁啊講翻啦，咁啊有啲危險事故咧，我哋亦都係界定咗嘅。咁啊頭先除咗講咗嗰啲 dangerous occurrence 之外咧，咁都睇到啦，咁啊特別係一啲死亡或者係永久傷殘嘅嚴重意外啦，咁我哋都係叫嚴重事故啦。咁頭先所講嘅機械翻側同埋嚴重火警，頭先喺 DO 嗰度都有講到啦。咁啊最後就有啲我哋都要特別留意一下嘅，係啦。咁可能發生咗事之後咧，咁嗰啲事咧係會引起咗傳媒廣泛嘅報導啦，係啦，分別可能係一啲網上又好，實體報道又好啦，係啦，咁可能一啲甚至乎啲 WhatsApp 群組啊，咁等等嗰啲咧，我哋都覺得係有機會係牽涉到變咗做嚴重事故嘅。咁亦都如果最後有啲係關於對公眾造成影響或者恐慌嘅咧，係啦，咁我哋亦都會將呢啲界定為嚴重事故。咁當嚴重事故發生咗之後啦，係啦，咁當然我哋有啲即時地盤有啲即時嘅行動啦，去幫手去處理啦，將嗰個現場係控制啦，係啦，咁啊包括可能要喺安全情況底下啦，係啦，將一啲傷者係啦去拯救啦，係啦，咁亦都係要即時通知翻地盤嘅代表啦，PIC 啦，同埋相關嘅安全主任啦。咁亦都係要通知翻頭先所介紹嘅核心應變小組嘅成員啦，係啦。咁亦都要通知翻相關嘅 EP in charge 啦。咁亦都要即時停止翻地盤所有嘅運作，係啦。咁啊，避免嗰個意外就再加劇落去啦。咁啊喺地盤管理啦，或者地盤代表啦，係啦。咁喺地盤度，如果發生咗事咧，都除咗頭先嗰啲即時行動要通知相關嘅人員之外啦，咁有啲措施咧都要即刻去做嘅，係啦。咁啊呢個都幾緊要嘅。第一個就係禁止攝影啊，係啦。咁啊當如果有事發生咗之後咧，咁如果有啲唔生性嘅同事或者工友咧，咁啊喺現場度影相啊、拍片啊，係啦，跟住將嗰啲相仲要放咗上群組啊，係啦，咁其實就會將件事咧就小事變大事，係啦，咁啊本來可能好小事嘅咧，都會可能影響到好多唔同嘅地盤啊或者公司啦，係啦，咁呢個係第一時間要處理嘅，就係禁止攝影。咁啊，第二就禁止任何車輛駛入啦。咁啊，同樣都係其實即係如果一個地盤發生咗事咧，啲車仲出咁轉周圍入嚟咧，咁其實你都好難確保佢唔會喺架車度拎個手機出嚟影相拍片啦，係啦。咁所以都係唔好俾車駛入嚟啦。咁啊，跟住就要都係要安排翻啲工友咧去疏散啦，係啦。咁啊，當係一個嚴重事故發生之後咧，叫佢哋去疏散，可能係出翻地盤門口度集合，係啦，又或者係叫佢哋翻貨櫃，係啦，就避免太多人喺個現場嗰度咧，其實就好難去控制。咁亦都要安排拆翻地盤當眼處嗰啲嘅招牌啦，係啦，即係避免公司嗰個 logo 即係展示出嚟啦。咁亦都係要閂咗個大閘去啦，同埋去遮蔽咗一啲意外嘅現場啦，係啦，就避免即係咁多人好輕易就可以望得到或者影到相啦。
咁亦都安排翻啲目擊者啦，係啦，或者肇事者啦，咁啊離開翻個現場啦，即係可能佢都心有餘悸啊，係啦，咁可能都驚佢再喺地盤度都未必幫到手啊，咁倒不如就早少少即係翻屋企休息咗先，係啦，即係唔好令到佢咁緊張，係啦。咁啊，地盤應該都會有好多 CCTV 或者鏡頭嘅嚇，咁可能都會影到嗰個事發嘅經過，係啦。咁啊，我哋就先將嗰啲鏡頭同埋嗰個 hard disk 咧就拆咗先，係啦。我哋好好嘅保存，係啦，避免可能唔見啊，又或者係啦，之後我哋先至再拎翻出嚟，即係慢慢再研究一下，係啦。咁啊，究竟我哋嗰個核心緊急應變小組通知咗佢之後咧，咁我哋有啲咩行動會去做咧？係啦，咁我哋呢個小組咧就會因應翻嗰個事件嘅發生啦，係啦，咁啊去召集翻一啲救援嘅資源，係啦，咁可能係包括係一啲機械啦，或者係人手啦，係啦，咁我哋去衡量翻，係啦，安排翻一啲資源去做一個救援嘅。咁亦都係去到現場之後咧，咁我哋就會去做一個統籌嘅角色啦，係啦，嗰個救援行動咧，咁係都由個小組嘅成員咧就去負責統籌，係啦，去決策點樣做。咁亦都會向上啦，可能向翻 EP 係啦，去尋求呢個決策嘅許可。咁可能有關於可能係假設可能係一部吊機嘅翻側係啦，咁可能我哋都要尋求翻 EP 究竟部吊機可唔可以斬接啊，或者係將部機去調走啊？咁呢啲我哋都會向上去尋求嗰個決策許可嘅。咁亦都EP in charge 嗰邊啦，咁啊都會幫手一啲工作嘅，係啦，咁啊包括會安排翻人事部嘅同事啦，咁啊去如果係有傷者嘅，咁就會安排翻同事就去醫院度一個協助啦，係啦，咁亦都係會去幫手聯絡傷者嘅家屬啦，係啦，咁啊人事部就呢方面就比較擅長一啲，係啦，咁亦都佢哋可能女性多啦，係啦，我哋人事部，咁佢哋同一啲家屬啊去溝通啊，都會比較恰當一啲嘅，係啦。咁啊，EP in charge 亦都會衡量翻啦，有冇需要通知翻業主啦，係啦，將件事。咁亦都會幫手啦。頭先都講到有啲可能小組有啲決策，即係要EP 核頭嘅，係啦。咁啊，EP in charge 咧都會協助，係啦，去攞嗰個決策嘅許可去進行我哋嗰個救援嘅行動啦。咁啊出咗事之後咧，咁如果可以地盤完全自己控制得到，就當然最好啦，係啦。咁但係有啲情況咧都未必可以淨係單靠我哋自己可以搞得掂嘅，係啦。咁都有機會咧，有兩個電話有機會可能都要打嘅，係啦。咁啊〜呢度咧就去講一講，即係咩情況下我哋打邊一個電話啦，係啦，咁啊999係啦，咁啊呢個就最快最即時嘅電話啦，係啦，咁啊咩情況去打咧就唔係立亂打嘅，係啦，咁啊如果嗰件事咧，我哋係需要到警方去協助，係啦，甚或至乎係可能要揾到消防，係啦。去嚟到現場去做拯救嘅咧，咁就冇辦法啦，一定要打999，係啦，因為我哋唔可以跳過咗警方就直接打俾消防，叫消防員到現場咧，呢個係應該係做唔到嘅，係啦，一定係要呼999呢個熱線咧，先至可以叫到消防員去地盤度幫手嘅，又或者一啲偏遠嗰啲地盤啦，可能係即係要甚或至乎要揾到飛行服務隊嘅，係啦，咁亦都係冇一個電話可以打俾飛行服務隊叫佢嚟嘅，一定係要經過999呢個熱線，係啦，先至可以做得到。
咁又或者係有一個好嚴重嘅受傷啦，係啦，咁可能個傷者我哋都唔夠膽去移動佢啦，係啦，又或者佢都真係有好急切嘅生命危險啦，咁我哋都係會即時打999。咁啊，或者現場嗰個風險都未移除啊，即係都可能繼續會惡化落去，甚至乎可能會影響到公眾嘅人士，係啦，咁我哋都冇辦法底下都係要打999啦，係啦。咁啊，以下有啲例子啦，係啦，咁啊都係比較一啲嚴重嘅受傷啦，可能真係即係俾機撞到啊，喺好高嘅高處墮下啊，又或者俾一啲好大型嘅物料擊中，甚至乎係砸住咗啊，係啦，又或者一啲大型嘅結構物倒塌啊，係啦，咁呢一啲情況咧，其實都冇辦法啦，即係都可能真係都要當時要決定係咪需要即刻打999去尋求協助啦，係啦。咁如果唔係咁緊要嘅話咧，可能只不過係一啲一般嘅受傷啦，係啦。咁我哋可能就淨係打救護車嗰個熱線就得啦，27353355係啦。咁咩情況下會打呢個熱線咧？係啦。咁首先個傷者就傷得唔係好嚴重啦，係啦，即係可以喐動佢嘅，但係就即係佢冇生命危險，但係我哋可能都需要擔架先至可以抬到上車嘅，係啦，咁我哋可能就要 call 救護車啦，係啦。咁而現場個環境都大致上都係安全嘅，咁我哋先至會考慮打呢個27353355嘅，係啦。咁可能有啲例子就係只係俾啲物料擊中，係啦，咁啊冇生命危險嘅，係啦，又或者可能只係輕微嘅觸電啦，可能有啲少少嘅身體不適啦，咁又或者係嚴重嘅拗柴啦，咁我哋可能都要揾，好似頭先咁講啦，要揾擔架先至可以即係抬到佢落山啊，抬到佢上車啊，咁呢啲情況咧，我哋先至會打27353355呢個救護車熱線嘅，係啦。咁如果都再係輕強啲嘅，其實我哋自己可以揸車或者搭的士咧，都可以去到醫院嘅。好，咁啊，以下落嚟咧就有啲坊間嘅例子啦，係啦，即係發生咗事故之後，咁啊我哋就請阿華總啦，係啦，即係去講解一下點樣去應變啦，係啦，咁啊將啲事就希望可以大事化小，小事化無啦，係啦。咁啊，請阿華總唔該。好，大家好，我係陳江華，以下咧就有幾個例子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咁咧，首先咧就係第一個例子咧就係2021年4月14號咧喺啟德嘅某個地盤咧。咁咧就大家喺張相度會見到咧，就係部吊雞車咧，就應該吊緊啲疑似鐵板嘅呢個物件嘅。咁當日咧係造成一位工友死亡嘅。咁首先發生呢啲事件之後咧，可能講之前先啦。之前我哋應該點樣預防呢啲咁嘅事件咧？就係當喺地盤入邊要吊運嗰陣時咧，咁我哋其實應該都係要安排合適嘅吊運工具啦。咁啊，好似鏈啊、飛機帶啊、帆布帶啊咁樣啦。咁啊第二咧就應該係使用正確嘅吊運工具，好似吊機啊，或者甚至乎而家嘅吊雞車啦嚇。咁現場見到咧吊雞車佢都開足腳嘅。不過咧就係佢吊運嗰陣時咧，可能係成馬咁吊咧，咁咧就可能幾件咁吊啦，咁啊引致咧有啲就跣咗落嚟咧，咁啊撞親個工友，令到佢死亡。咁第三咧就係應該咧就係可能吊嗰陣時咧就揾啲飛機帶咧綁實佢咧，就唔好一馬咁吊咯。咁啊第四咧就係可以嘅話就逐件咁吊咯，就唔使話如果唔係太趕，就應該一件一件都可以允許。
咁咧第五點咧就吊運嗰陣時咧就要留意嗰個安全嘅距離啦。個吊雞車可能有陣時伸得太過遠或者攤得太過遠，伸得太過出咧，咁啊會造成危險嘅。跟住係啦，咁如果當呢件事發生咗之後咧，我哋一般應該點處理咧？就係第一件事咧，就係頭先阿助哥都講過啦，應該就係通知上司先啦，通知安全主任啦。咁啊，另外咧就係叫救護車啦，或者報警啦。咁如果係呢個 case，因為佢都現場都好似唔喐得，你基本上都係報警。咁第三咧就係確認現場環境係咪安全啦，嗰啲嘢會唔會繼續冧落嚟啦？咁咧如果係會繼續冧落嚟，咁就唔好去處理住啦，係啦。第四咧就係停低地盤所有嘅工作啦，將唔涉及嘅工作人員咧就安排去適當嘅地方，咁啊唔使造成現場嘅混亂。咁啊第五咧就係我哋啲工作人員就控制現場啦，唔好阻止啲人盡量阻止啲人拍攝啦，唔好錄影啦啊。咁啊，另外咧就安排工作人員咧就拆咗當眼嘅招牌啦，跟住咧就安排工作人員咧就係喺附近咧做好呢個基本嘅圍封啦，或者甚至乎基本嘅安全措施啦，避免政府有啲部門嚟巡查嗰陣時咧就難睇啦。咁最後一點咧就係安排人喺地盤門口可能鎖起個閘啦，控制唔好亂咁俾人出入啦。咁同埋安排人員咧就喺門口啦，等待政府部門或者救護車嚟到咧就接待佢入地盤咁樣啦。咁基本上呢個 case 就係咁樣啦。好，跟住第二個 case 咧就係2021年6月23號咧喺葵涌嘅某個地盤咧，咁咧現場見到咧就係砌咗喺路邊有啲磚啊，大磚咧就係冧咗落嚟，咁呢個都幾轟動嘅，應該當日咧我相信大家都應該收到啲片嘅啦，我啱啱發生嗰陣時應該個個都收到啲片飛嚟飛去嘅啦，應該全香港啲人都有啊，我估。咁咧就係呢啲事件咧，咁我哋通常咧就或者講睇下點樣預防先啦。首先有幾個點啦。第一點咧，當喺砌呢啲咁嘅石屎磚台嗰陣時咧，咁我哋通常咧都係會選擇啲長啲嘅磚啦。咁你現場見到呢個圖片咧，就係佢啲磚咧都係丁方嘅，咁咧就係一浸咁搭高啦。咁咧就係並排同埋冇間距咁樣啦。咁我哋一般砌磚咧，基本上都唔會咁砌，都係會交叉即係交錯咁砌啦。咁第二點咧就係當砌完磚之後咧，通常都會加啲槽鐵啊、角鐵啊，打啲馬仔啊、打啲拉爆啊咁樣鎖住佢。咁咪甚至乎有啲咧就現場會拉啲歪啊、裝啲胎啊咁樣。咁啊第三點咧就係砌緊嗰陣時咧，就因為佢現場見到咧，可能係得一浸一排，底嗰度有兩排啦。咁我哋一般如果真係都唔會咁樣砌嘅，就基本上會係3、4排咁樣砌嘅，就會穩陣啲啦。趴實咗之後嚇，咁我哋喺大窩坪同埋油塘嗰個地盤咧，都砌緊嗰陣時，我哋都有基本上係以我1、2、3、4咁砌上去。咁另外咧，第三點要留意咧，就係當砌完之後咧，就其實啲磚台入邊填咗泥或者填沙啦，咁咧就要注意嗰啲疏水嘅，因為其實落咗雨之後咧，如果啲泥入邊積咗水之後咧，其實咧都會造成呢個危險嘅。咁啊當搭完台或者設計呢個台之前咧，其實應該係要揾呢個合資格人士咧就審批咗先。
咁啊答完之後，如果要係 ICE 嘅就自己揾 ICE 簽咯，如果唔使嘅就可能揾人睇睇咁樣咯。咁啊最後嗰點咧就係喺答完之後咧，咁啊就定期嗌測量啊，裝啲 check point 喺度啦，睇下佢個瓶水啊，或者睇下佢果，睇下有冇走位咁樣咯嚇。咁呢個喺呢方面咧，我哋喺大窩坪同埋喺油塘嘅地盤咧都有做嘅，都係定期 check 住1個禮拜 check 1、2次咁樣。咁呢個事件咧，當發生咗之後咧，事後咧基本上我哋係會點樣處理咧？第一咧都係確認咗現場環境安全先，因為佢冧咗落嚟，咁你冇辦法嘅。如果你喺佢冧緊嗰陣時，你未確定咗咧，你又走埋去咧，咁啊仲大鑊，製造咗另外一單危險出嚟。咁啊，第二點咧就疏散嗰啲工作人員啊、工人啊，即係所有人員啦，去適當嘅地方啦。之前就哥都講過啦，可能安排入貨櫃啊，或者總之去適當嘅地方啦。跟住咧就係第三點咧，就現場我都冇見到有招牌。如果有公司嘅招牌咧，咁因為路邊嚟嘅，呢條仲係葵涌道，應該都好多車出入，好多人出入嘅。咁啊，公司嗰啲招牌咧，當眼啲嗰啲咧，盡量移除咗佢先啦，係。咁跟住就都係第四點就安排人員啦，控制現場啦，唔好俾人影相啊、拍片啊，費事啲片咧喺香港咁樣飛嚟飛去、流嚟流去咁樣咯。咁啊，跟住落嚟咧就做啲補救工作啦，就喺現場安全情況之下咧，就係應該咧就係我哋見到現場咧兩條線嚟嘅，咁仲有應該仲有啲空間咧喺中間嗰啲位咧就圍起個水馬啦，圍完水馬或者臨時圍封啦，圍完臨時圍封完之後咧，就應該如果係圍水馬嘅情況咧，我哋應該拆埋啲洞啦，攞啲擋板圍住佢咯。咁如果係急得滯冇擋板嘅，咁我哋咪拉啲藍白帆布，咁其實都 OK 嘅。咁當拉完之後，咁啊喺安全情況下啦，前後咧就揾人指揮交通。跟住就圍完之後，咁啊就盡快就安排適當嘅機械啊、吊機啊或者吊雞車咧，咁啊執開啲雞頭啊，同埋跌咗落嚟嗰啲磚咯。咁啊，另外咧就係安排出嚟啦，跟住咧就係盡量還原現場咯。咁接下嚟想分享第三單咧，就係喺都係01年嘅7月啦。咁啊喺九龍灣房署某個地盤啦。咁現場咧就見到咧就係部機咧就係翻側咗嘅啫。咁呢個都要提一提呢部機只係翻側啫。頭先阿就哥都講過啦，呢個就係唔係 DO 嚟嘅，呢個係機械，係唔係翻側，係應該係點啊？側咗，係側機啊，唔係翻側機。咁通常呢啲咁嘅情況咧，我哋應該點樣預防咧？就係都有幾點嘅。第一點咧就係我哋地盤啦，或者地盤啲工作人員科文啦，咁咧就時刻要注意地盤入邊嗰個入邊嗰個情況啦，特別係呢啲咁大型嘅機械。咁咧當有炮機嘅地盤打炮嗰陣時咧，經常咧都會見到側邊有啲氣泡咧吹出嚟，即係地面咧啲水咧有啲泡泡咁樣。咁呢個咧就係要特別留意住啦。如果有懷疑咧，就應該咧就間唔時揾部雞頭啊，撩一撩佢睇下下邊係咪真係空咗底。當如果真係空咗咧，就應該揾啲石角啊，或者揾啲沙咧，盡快填咗佢咁樣。咁第二點咧就係特別係我哋如果做開政府房署嗰啲地盤咧，地下通常都係鋪咗啲石屎板嘅。咁鋪石屎板咧，其實就有好處，亦都有壞處啦。咁好處咧就係你喺施工嗰陣時咧就係會整潔啲啦。咁啊行機嗰陣時咧就係平坦啲啦。
但係有個唔好處咧，就係石屎板咧空咗底，其實你有陣時係唔知嘅。咁所以咧，我哋間陣時咧，如果有懷疑啊成啊，咁你就會揭開啲石屎板，咁你揾部雞頭勾佢。咁如果係見到有唔妥嘅，都係盡量盡快填咗佢啦。咁如果有懷疑嗰個窿係會擴散嘅咧，咁咪片大啲咯。咁啊，反正片得大冇壞啊嘛。咁第三點咧就係喺吊機長期坐機嗰啲位咧，有陣時咧，我哋除咗鋪石屎板之外咧，亦都會鋪啲鐵板嘅。咁咧就分散嗰部吊機嘅承托力啦。咁另外一點咧就係當我哋多批工序進行嗰陣時咧，當開 V 碼嗰陣時咧，開完 V 碼追通咧，咁好多時候咧地面咧都會見到冧窿嘅情況嘅。咁如果係見到冧窿嘅情況之下咧，我哋通常都係會吊起部磨裝機啦，咁啊喺條通邊咧回咗個窿佢，咁啊避免佢嗰個情況惡化嘅，因為其實你唔撩開佢咧，你唔知冧到幾多嘢。咁另外一點咧就係喺地盤入邊落過大雨之後咧，好多時候咧都會因為沙或者泥質嘅流失咧。咁咧就會造成呢個地下有鬆脱嘅情況，咁呢個又要特別留意住咯。咁呢件事發生咗之後咧，我哋應該都係點處理咧？就係第一點都係好緊要嘅，都係確認咗現場環境安全先啦。跟住就係疏散咗啲人啦，去適當嘅地方啊、貨櫃啊咁樣。咁啊，可能有啲人嚇親啊，安慰下佢咁樣咯。咁第三就係都係控制現場啦，唔好俾人影相或者拍片啦，嚇，避免流出街外啦。跟住就第四點咧，就檢查下佢嗰個冧窿嗰個位置咧有幾大咧。咁啊喺安全嘅情況下咧，可能揾雞頭啊，或者揾人鏟啦。咁如果係睇下啲窿大定細啦。咁如果係喺你眼見真係有個窿嘅，咁你咪揾啲沙啊，揾啲幼石仔填咗佢啦嚇。咁跟住就第六點就盡快安排專業人士到場啊，好似阿倉啊、姚總啊，或者我哋啲有經驗嘅工程師啊咁樣咯，或者啲經理咁樣。咁啊商討下點樣喺現場就扶翻正部機啊。或者甚至乎揾啲重型嘅機械嚟吊翻正部機啊，咁樣咯。咁基本上我今日嘅分享係到呢度，唔該晒。好，咁啊，頭先阿華總都講咗好多啲例子啦，係啦，即係啲意外發生之後嘅處理措施啦，係啦。咁啊，唔單止我哋要處理嘅，咁我相信政府部門咧，或者啲傳媒咧，都一定會嚟到地盤嗰度，係啦，即係可能想攞料啊，或者係要做調查啊，係啦。咁啊，我哋當有啲咁嘅事情發生之後咧，咁我哋應該要點樣處理咧？嚇，咁啊，首先咧，我哋每個人咧都有自己嘅權利嘅，係啦。咁咩意思咧？即係冇人可以逼你講嘢嘅。係啦，甚至政府部門都唔可以即刻逼你講嘢，係啦。咁我哋有權利係唔答佢問題住，係啦。咁亦都同樣都係啦，即係未得到公司嘅授權咧，其實我哋都唔應該即係透露地盤啊或者公司嘅任何資料俾坊間任何嘅人啦或者部門啦，係啦。咁如果萬一真係要有啲政府部門係啦，可能警方或者係勞工處或者 BD 等等係啦，需要我哋係要落口供或者協助調查咧，咁我哋都會安排翻律師陪同啦，係啦，咁啊令到即係更加保障到我哋嗰個權益啦，係啦。咁啊，如果係坊間一啲嘅傳媒想訪問嘅咧，咁我哋一律都禁止嘅，係啦，即係都唔需要接受訪問，係啦，即係避免講錯一啲資訊，係啦，咁啊令到件事就更加更加壞啦，變咗，係啦。
咁啊呢度就有個少少嘅總結啦，係啦，即係總結翻即係當地盤有啲嚴重事故發生嘅時候，即係各個部門可能係地盤代表啊，核心嘅應變小組啊，甚至乎 EP in charge 啊，咁啊有啲咩需要去處理嘅咧，咁都展示咗喺呢一個 PowerPoint 嗰度啦，係啦，咁啊都可以張貼翻喺地盤適當嘅位置啦，係啦，咁啊 in case 萬一真係有事發生嘅時候，咁都可以對應翻呢張表，就有一個簡單嘅重溫回顧啦，係啦，咁大家可以處理得更加好啲嘅，係啦。咁啊，跟住就去到第二個題目，就關於點樣去應對勞工處嘅巡查，係啦。咁啊，勞工處就除咗頭先講咗一般即係好多嚴重嘅事故發生咗之外，佢會嚟地盤巡查之外啦，咁其實佢定期一般都會嚟地盤作巡查嘅，係啦。咁我哋佢到勞工處嚟到嘅時候，咁我哋應該點樣去應對或者去處理咧？係啦。咁啊，首先佢巡查嘅時候咧，咁我哋都建議翻停一停工先，係啦。因為都避免喺勞工處面前度表演啦，係啦，即係甚至乎做一啲高危嘅動作啦，包括可能高工作啊、吊運啊咁咧，呢啲嘅工序咧，其實都可以暫停一下，係啦。咁啊，都試過嘅，即係有啲勞工處阿 Sir 嚟到，咁但係我哋冇停，咁反而個阿 Sir 就話：哇，你都幾唔俾面喎，我嚟到你都唔停工，係咯。即係其實佢都唔係好想見到你哋即係做一啲咁危險嘅動作，係啦。咁我哋地盤當然就用一個配合嘅態度啦，去面對翻或者對答翻勞工處啦，係啦。咁但係如果佢勞工處想喺現場就即時攞一啲嘅地盤嘅資料，即係地盤嘅文件咧，咁我哋都答翻佢啦，即係根據公司嘅要求咧，公司都係要收到書面嘅形式通知咧，我哋先至會提交文件嘅，係啦。咁啊，點解要咁做咧？其實就避免即係地盤俾錯文件啦，係啦，又或者避免即係我哋都唔知俾咗啲咩文件出街，係啦，咁對公司或者對勞工處都唔係咁好嘅，即係我哋希望有啲白紙黑字嘅形式，咁大家可以清楚咁去交代嘅啫嚇。咁啊，最後如果勞工處又係啦，需要落口供嘅話咧，咁我哋都係要去約個時間啦，係啦，咁我哋都會安排翻律師啦去陪同，先至會進行呢個落口供嘅記錄嘅。咁啊，勞工處係啦，咁啊有啲咩權力咧？佢係啦，點解頭先我講到佢嚟巡查嘅時候又要停工，跟住佢落口供嘅時候，我哋又要揾律師咧？係啦，咁其實佢都幾大權力嘅勞工處係啦，咁佢最比較輕強啲嘅，佢可以出個 improvement notice，即係改善通知書，係啦。咁呢個都有法律效力嘅。如果佢出嘅建議之後，我哋冇去執翻正嘅話咧，佢係跟住就會檢控㗎啦，係啦。咁啊，第二就都幾大殺傷力啦，即係一個 suspension notice 啦，暫時嘅停工令，係啦。咁佢可以停啲咩咧？佢覺得嗰個工序或者嗰個操作嗰個機械有危險嘅咧，佢係可以停晒嗰啲機械或者嗰啲工序嘅，係啦，佢係有咁嘅權力去咁做嘅。咁停咗之後，咁點搞咧？停咗之後咧，咁我哋就要入翻個improvement plan 啦，係啦，咁啊等勞工處覺得嗰個工序係啦冇再有危害嘅時候咧，先至會去取消嗰個停工令嘅，係啦。咁啊，一出呢個停工令，即係閒閒地可能都講緊1個月都唔定嘅，即係嗰個停工係啦，咁所以嗰個影響都可以好大嘅。
咁啊，最後佢就當然可以檢控我哋啦，係啦，即係覺得我哋犯例嘅，係啦，咁啊會出檢控，係啦，咁啊告我哋。咁如果係告我哋嘅話咧，係啦，咁啊當然就要上庭打官司啦，係啦，即係問我哋認唔認罪啦，係啦，咁啊唔認罪嘅話咧，咁就要去拎好多嘅證供證據啦，咁啊同佢打官司啦，係啦。咁打官司嘅話咧，咁啊勞工處就會作為呢個控方啦，係啦。咁而我哋作為東主或者大判咧，就係一個辯方，係啦。咁勞工處會根據啲咩係啦，而去檢控我哋嘅咧，係啦。佢又會有3樣嘢，至少可能都有3樣嘢啦嚇。咁佢首先就會根據佢嘅現場嘅調查啦，係啦。咁啊，第二就係證人嘅口供啦，第三就係地盤嘅文件啦。咁啊，現場調查咁發生事之後咧，咁啊，如果勞工處亦都知嘅話咧，咁佢就會落地盤，係啦。咁啊，落地盤有啲調查嘅，咁調查啲咩咧？咁佢會捉翻啲肇事者，係啦，或者目擊證人，係啦。咁佢就會攞晒嗰啲相關嗰啲資料嘅，即係可能同機手有關嘅，或者同吊運有關嘅，就捉晒嗰啲機手啊、信號員啊、埋碼啊嗰啲啊，或者係現場嘅科文啊，又或者有啲目擊嘅證人啊，嚇，咁佢就會搜集晒嗰啲資料啦，係啦。咁佢亦都會喺現場度影相啦，係啦，影翻嗰個現場嗰個環境啦，係啦，相關嗰啲機械啊、物料啊、嗰啲嘅尺寸啊、咩型號啊，咁佢啲一一都會去影相作記錄嘅。咁所以第3點我想講咧就係事發之後啦，係啦，或者意外之後啦，咁究竟我哋係完全保持個原貌唔喐啦，係啦，定還是我哋係因為想確保嗰個現場環境安全而做咗一啲少少嘅執個地盤咧，係啦，咁呢個都勞工處啊，當然係想我哋保持個原貌啦，完全係即係事發之後就完全冇喐過現場啦嚇。咁但係我哋作為大判係啦，咁我哋都要確保嗰個現場嗰個環境唔好再惡化落去嘅。咁所以我哋喺個安全情況底下咧，都應該可能係一啲機械啊或者物料啊，咁我哋可能都有機會係要將佢移除嘅，暫時係啦。咁啊，避免嗰個環境再惡化落去嘅嚇，咁呢個都係解釋得通嘅嚇。咁啊，勞工處亦都會落口供啦。頭先都講咗好多次啦，係啦，即係勞工處會捉嗰啲頭先嗰啲肇事者啊、目擊者啊，會落口供嘅。咁落口供落啲咩咧？咁一定係講翻嗰個意外詳情啦，係啦，即係時間啊、人物啊、地點啊、事發經過啊，咁等等呢一啲咧都會好詳細咁樣去查問嘅，係啦。咁喺問之中咧，其實佢有啲佢點解會問咧？其實好大機會咧，都係想引導翻睇下嗰個我哋作為僱主咧，有冇做足我哋嗰個僱主責任，係啦，即係有冇足夠嘅指導啦，有冇足夠嘅訓練啦，同埋有足夠嘅監督啦，係啦。咁如果嗰啲證人嘅口供度都講我哋僱主冇提供到呢3樣嘢咧，咁勞工處聽到就當然就好高興啦，即係覺得我哋都做漏嘢，係啦，咁呢個僱主嘅責任就好難去逃避得到啊嚇。咁所以我哋即係平時喺地盤咧，即係做工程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要留意翻，係啦，即係我哋作為管理係啦，有冇做到足夠嘅指導，有冇提供足嘅訓練，或者嗰個工友係咪已經係曾受訓練，係啦。咁同埋我哋平時嘅監督係咪足夠咧？係啦，咁呢一啲都係靠平時大家做落，係啦。咁大家係事有起事上嚟嘅話咧，其實我哋都叫做盡咗我哋嗰個僱主責任咯，可以。
咁啊，勞工處亦都會去睇嗰啲地盤嗰啲文件啦，係啦。咁啊，最常問嘅咧就係 method statement、risk assessment 啦，係啦。咁究竟首先有冇先啦，係啦。即係如果連最基本嘅 method statement、risk assessment 都冇嘅話咧，咁都幾濕滯嘅。如果對打官司嚟講，係啦。咁亦都又係會常問嘅，有冇安全施工程序？係啦，即係究竟個伙計有冇，即係究竟我哋有冇制定一個安全施工程序？有冇教育個工友去跟我哋個程序去做？係啦。咁啊，最後一點就係關於啲法定表格啦，係啦。咁啊，泥坑紙啊、棚架紙啊、一啲 LALG 嘅證書咧，咁呢啲都係一啲法定嘅文件嚟嘅。即係如果你冇填或者過期，咁勞工處見到咧，係啦，咁佢就好大機會即係告得入，係啦。咁所以呢一啲種種嘅措施啦，係啦，咁我哋都要做足啦，係啦。咁啊，做足咗之後咧，即係我哋做好安全咧，其實即係除咗保障工友之餘咧，其實都係某程度上咧都要保障埋公司，係啦。咁呢個都係我哋作為管理人員嘅一個責任。咁啊，今日我同阿華總分享嘅 presentation 就係咁多啦，唔該。大家回咗神瞓醒未啊？瞓醒我哋又開始第二 part 噶咯。咁我今日最主要就係講，即係可能有6個政府部門啦。如果落嚟地盤巡查，我哋有咩要注意啊？有咩應對佢嘅方案啦？咁最主要係講 BD 啊、CDD，咁都會輕輕賴過消防、水務署啊、渠記同地政嘅。咁首先講下政府部門落嚟巡查有咩目的啦。其實簡單講，佢定時巡查就落嚟睇我哋啲承建商有冇違規嘅啫。如果違規咧，就可能出 NC 或者 warning 俾我哋咯。咁我哋今日嘅大綱就都係講點樣應對啊，同埋事前嗰啲準備工作啦。咁了解下佢巡查嘅時候咧，通常 check 啲咩事項嘅。咁有咩必要就係減少收 NC 啊，或者停工。同埋唔好做啲有啲不必要損失嘅嘢咯，咁維護公司利益咯 ，keep 住唔好俾人告，咪建立翻公司良好嘅形象咯。咁呢個重點提嘅，平時嘅準備工作係好重要嘅。如果唔係，佢落到嚟檢查你嘅時候咧，你乜都冇，你自己仲驚過佢。咁一間有啲咩準備工作咧？咁啊 Ken 哥就會同大家慢慢講噶啦。咁我首先講下應對啦，咁分咗8個大綱先啦。咁首先簡介啦，最主要就係門口保安啊、女工同埋我啲管理人員，我哋要早啲同佢簡介定咧。如果政府人員來要點樣做咧，咁佢嚟到嘅時候，係咪有啲通報機制啊？咁有啲咩要點要事前對佢哋講定嘅，同埋對住佢哋客氣少少咯。你唔好望埋佢好似好騰雞啊，又好不禮貌咁咯。咁最緊要個信心，我覺得如果你自己都怯怯地嘅，咁人哋又覺得你好似身有屎咁，大膽啲都唔怕嘅。咁佢來檢查嘅，即係佢哋 BD 啊同埋 CDD 檢查嗰個，大約1個月1次啦，或者出 consent 之前都會落嚟。咁頭先講嘅通報機制啦，咁點樣可以快速令到成個地盤都知道有政府人員嚟咗咧？咁頭先所講啦，咁你要門口嘅女工或者保安，首先係收到通知，點樣1傳10，10傳8，咁唔好忘記咗通知晒自己地盤啲人咧，都通知 RE，因為 RE 唔覺意可能行遠咗少咗去廁所，咁又唔知道咧，咁 RE 衰咗，其實大家都唔會好過嘅。
咁保安就可能同女工就做完佢嗰啲一傳十啊、十傳百嘅工序咧，咁佢都會做少少應該做嘅嘢嚟，等幫大家爭取時間嚟睇下點樣執定啲嘢一間嚟應對呢個政府人員啦。咁好似基本登記啊，check 下佢啲證件啊。咁而家疫情問題啦，咁又檢查下佢啲報告啊，check 下體温啊。咁搞掂晒之後咧，就建議帶佢會議室，同佢講解下個地盤做緊啲咩，咁幫大家爭取時間嘅。如果有啲咩尷尬位啊，咁地盤就爭取嗰有限嘅時間去執生啦。咁頭先所講啦，咁個門要常關啦。如果你個門都開住嘅，頭先所講嘅嘢都冇意思啦。佢嚟到都入咗地盤啦，咁你唔通叫佢出翻去幫佢登記咩？嗱，咁呢個 rehearsal 點樣檢查嘅路線咧？咁大家首先要知道你地盤係咪零瑕疵先。我諗冇乜邊個同事夠膽講自己個地盤係零瑕疵嘅。咁地盤有啲咩尷尬位，大家又知唔知咧？即係嗰排有冇啲咩非常嘅工序做緊啊？會唔會做緊 ELS 勾泥？唔覺意可能勾低咗少少，咁呢啲大家自己知唔知咧？咁我諗大家平時有開內部會咯，咁可能 regular 咁每日即係每次開會提一提大家有啲咩大家尷尬位，邊啲係要就一就嘅，咁全地盤啲人都清楚啲咯。如果唔係，假設啊 A 君好清楚個地盤運作嘅，咁 BD 或者 CD 呢嗰日落嚟，佢咁啱放咗假，咁第二個人帶佢行嘅時候，又唔清楚地盤有咩尷尬位，就盲中中帶佢去咧，咁就真係攞嚟搞啦。跟住即係好似你帶佢行 check point 咁，你知唔知邊個？即係佢可能要 check 你個 check point，佢每點可能睇一睇嘅啫。你知唔知邊啲 check point 係分順緊？你走埋去帶佢開個蓋，啊原來有嘢擲住嘅，開個蓋就啲泥堆滿晒。咁你點樣說服人哋你係每日喺度 check 緊啲 check point 咧？最緊要你心目中有條路線，邊啲係尷尬位？你心目中佢嚟到佢要行地盤，你有條指定嘅路線，冇話指定啦，你心目中有條路線帶住佢行，咁又可以好清楚望到個地盤嘅大樣得嚟，又唔係點望到你個尷尬位咧？咁係為之最成功噶啦，喺我眼中就。雖然講就好簡單，咁做咧，大家真係個個地盤自己執生啦，係啦。咁嚟緊啦，講文件嗰 part 交俾阿 Ken 哥講啦。係啦，有啲咩要準備啊？現場嗰啲文件。咁唔該晒阿輝哥啦。咁頭先大家都有聽到，即係政府部門嚟到我哋地盤嘅時候咧，即係點樣去應對啊，或者係事前我哋要做啲咩準備啦。咁其實應對就頭先講咗啦，咁事前嘅準備都好緊要嘅。咁首先第一個政府部門啦，咁啊我哋成日都基本上都有遇到㗎啦。其實即係 BD 啦、屋宇署啦，咁視乎翻其實地盤個實際情況啦，即係如果係一般情況嚟講咧，咁其實 BD 嚟地盤咧都係大約1個月一次到嘅。咁但係點解會講 BD 先咧？咁其實就係 BD 咧，其實佢要睇嘅嘢咧係都比較多嘅。咁所以即係以下落嚟嘅時間咧，咁都會想同大家講翻，即係我哋平時日常我哋要準備啲咩文件啦。咁另外亦都除咗文件之外啦，亦都我哋需要去準備，譬如喺現場嘅時候，我哋亦都有啲咩要準備啦。即係文件同埋現場都需要準備嘅。咁以下落嚟就開始啦。咁首先譬如 BD 嚟到啦，我哋會即係會睇我哋啲咩嘅嘢啦。咁首先第一樣就係我哋收咗地盤之後啦，咁我哋正常我哋開工，咁我哋要有開工紙啦。咁所以就係BD 會睇究竟我哋有冇屋宇署發出嘅 consent。咁以呢一個信件嚟講咧，咁其實我紅色
框住嗰個位咧，其實就係講緊BD 對我哋個地盤啊，即係批咗啲咩工序。咁以呢一個嚟做例子咧，其實 BD 就批咗我哋做波拋嘅。咁換言之，我哋呢個地盤咧就可以做波拋噶啦。咁下邊嗰啲字係講緊啲咩咧？就係話當佢批我哋做波拋嘅時候，我哋會有啲咩要日常去做咧？譬如我哋假設啦，要簽署一啲 TCP 嘅記錄啦，啊，例如可能我哋要定時定候要我哋拆鐵嘅時候，我哋要驗鐵嘅，我哋都要有翻一啲驗鐵嘅記錄啦，啊等等啦，咁都會喺下邊嗰個位置咧，嗰度會列晒出嚟，係啦，咁呢個就係 consent 啦，嚇，咁呢個我哋都會正常嚟講，我哋都係會齊全啦，咁我哋都係會擺翻喺我哋個 server 啦，嚇咁樣嘅。咁第二啦，其實就係我哋最新批嘅圖紙啦。咁因為其實圖紙嚟講咧，我哋地盤不斷咧可能會因為有啲修改啦，我哋要做啲 amendment。咁所以咧，其實圖紙我哋一定要係好清楚啊，究竟係邊一份、邊一張，究竟佢係最 update 嘅嚇。咁我哋都要清楚咁樣係去排翻出嚟啦。咁所以其實再配合翻我哋其實地盤每個地盤都有嘅，就係個 drawing register 啦。咁其實就兩樣雙管齊下咧，其實就會減少啲現場做錯嘢出錯嘅機會。咁所以其實都會建議翻咧BD 如果嚟到嘅時候啦，我哋都會有一份最 update 一 set 嘅圖紙啊。佢嚟到話要睇嘅，咁我哋都可以隨時拎到出嚟俾佢哋睇，就方便佢去睇翻我哋嘅情況。咁同埋啦，最緊要個圖紙喺上面啦，記得會有個BD 嘅 chop 啦，我哋俗稱豆腐印啦，咁就係右手邊嗰個位啦，我放大咗啦。咁記得要有呢個印啦，咁印上面就係寫咗嗰個批准嘅日子啦。咁第三樣啦，就係呢啲嚟到有機會會睇我哋一啲施工嘅記錄啦。咁例如係我哋日常可能一啲打樁咁啊 piling record 啊 boring record 啊，甚至乎可能我哋做緊 power cap， 咁可能佢會睇我哋一啲 couple 嘅一啲記錄啊等等嘅嚇。咁所以其實我哋一啲施工嘅記錄都可能做到某個時候嘅時候咧，都要一路準備啊。咁第四、第五樣啦，就係TCP 啦，同埋 QSP 嘅記錄啦。咁首先係 TCP 啦，咁根據翻 APP 157啦，我哋嘅 Site Supervision 2009入邊咧，其實我哋作為 RC stream 咧，我哋由 AS 啦、T4 啦、T2 啦、T1咧，咁其實都要簽翻每一日啦嚇，每一日都要簽翻我哋呢一個Form A 嘅咁。係咪要每日簽咧？咁要視乎情況嘅，視乎翻你作為可能 T1、T2、T4，你嗰個 frequency 係幾多？咁你就要簽翻，相應簽翻邊一日你要簽翻咁樣嘅。咁第二樣就係除咗我哋 contractor 基本上可能要齊全之外啦，咁可能 BD 嚟到咧好多時都會除咗 check 我哋contractor 之外咧，會 check 埋則師嘅，咁所以咧我哋其實如果則師有陣時會唔記得咗都唔緊要嘅，我哋都主動啲啦，即係可能問翻則師，咁可能攞翻佢哋嘅TCP 記錄甚至乎可能個則師係好勤力嘅，即係佢成日嚟簽嘅，咁就 OK 啦。咁但係有陣時都會有啲甩漏嘅，咁要同翻則師嗰邊去做翻個溝通。咁如果唔係咧，其實是但一家唔齊咧，BD 都係會出信俾個 project team 嘅，咁呢個大家要留意翻啦。咁另外中間 RSERG 就即係 RE 嗰邊啦，咁呢個佢哋都會去做噶啦。咁呢個就好多時佢哋都會齊嘅。咁基本上我哋就係
集中處理翻自己啦。咁同埋則師嗰邊都需要去留意翻。咁另外就QSP 啦，即係 quality 啦。咁其實根據翻 APP 158咧，QSP 喺咩嘅時候係需要去簽署咧，或者係做一個記錄咧？有人會問做派領使唔使？即係做可能波派或者做shortcage 派使唔使？咁其實睇翻 core practice 入邊咧，做派領就唔使嘅。咁有啲咩工序係需要去簽署呢一張 form 咧？咁就係例如做 ERS 同埋做 power cap 嘅時候，咁又會有人問喎，咁譬如灌漿窿咁又計唔計咧？咁睇翻咧，其實灌漿窿咧係計嘅，即係話如果而家你地盤係做緊一啲溝 curtain 嘅工序嘅時候咧，而你係未簽嘅，咁你嗱嗱聲快啲簽翻啦，係啦，因為其實溝 curtain 咧都係納入咗要 QSP 係作為記錄嘅其中一個部分嚟嘅，係啦，咁都係同 TCP 一樣啦。都係3家頭都係要簽嘅，AP 啊、RSE 啊，同埋我哋 contractor 都係要簽嘅。咁再落啦，第6至到第14項啦，咁我一路講落去啦。頭先阿輝哥都有講啦，即係我哋平時一啲check point 啦，監測點啦。咁我哋都會基本上每一個禮拜或者每一日啦，每一個禮拜就係出 record 啫。咁每一日咧就我哋都需要去睇一睇佢嗰個狀態，即係有冇阻塞啊，有冇損毀啊，咁我哋都要知道啦。咁相應嘅記錄嗱，最好咧就係有個 hard copy， 有個 box file 咧就儲存佢。咁佢如果 BD 嚟到就即刻可以俾佢睇到。咁另外就係我哋一啲鋼筋嘅測試報告啦，石屎磚嘅 report 啦，甚至乎有機會佢都會睇我哋譬如一啲 request for inspection form 啦，你都會有機會會睇嘅。咁另外就係 BA form 啦，BA8啊。BA10啊，甚至乎係 BA14啊等等啊，都有機會會 check 嘅。咁第11就係 LOA 啦，Letter of Award 啦。咁第12就係我哋其實都每日都會做嘅 Progress Layout Plan 啦。咁其實呢一個我相信大家都會做得足嘅。咁基本上有咩用咧？咁佢嚟到，咁我哋有一張 Progress Layout Plan，咁佢又可以清楚。即係知道我哋地盤而家去到咩，做到個咩嘅程度啊？咁其實都方便翻，即係我哋地盤同事去同 BD 溝通嘅時候，嗰個等佢理解多啲咁樣咯。咁第13就係我哋有冇一個更新嘅 supervision plan 啦？即係譬如假設前日。我哋入咗個新嘅 supervision plan 就俾 BD，咁理論上咧就即刻咧你基本上都要編翻一份 hard copy 擺翻出嚟。咁如果唔係咧，佢嚟到見到，但當然啦，佢未可能有咁快去收到最新嗰個supervision plan 嘅。咁但係就如果 BD 真係喺你入咗之後過幾日佢嚟咧，咁其實佢嘅名單就基本上未必係最新嘅，咁可能就係喺嗰陣時都要話翻俾 BD 嘅西芒添知啦。咁我哋其實有一個更新咗嘅嘅 supervision plan 啦，咁等佢哋都可以喺嗰陣時都會知道翻我哋可能有啲人事上嘅更改咁樣嘅。咁第14就係我哋地盤嘅保險啦，咁都會有機會睇嘅。咁頭先都講咗一大堆文件上 BD 有機會會睇我哋或者去巡查我哋嘅文件啦。咁其實而家呢段時間咧，我就會講一講BD 佢喺現場會睇啲乜嘢咧？
咁第一樣咧就係我哋維街板出邊咧，其實大家都知道有一塊就係資訊板嘅。咁嗰個資訊板其實我哋要黐啲乜嘢啊？除咗黐公司嘅政策啊、安全政策啊、環保政策啊、質量政策啊，或者可能一啲地盤自己嘅通告之外咧，咁其實我哋都要張貼翻BD 一啲信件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屋宇署嘅 consent 列表啦，就係、Form BD 103嘅。咁呢一張 form 係咩嚟嘅咧？咁其實就係呢一張嚟嘅。咁呢一張其實 Form BD 103入邊，其實佢係講緊乜嘢咧？其實佢係一個 summary table，佢將你個地盤入邊首先做過啲乜嘢圖則嘅amendment， 佢有啲你地盤嘅工種有啲咩嘅 approval， 甚至乎係頭先講嘅 consent， 咁都其實係逐一都係列明咗喺呢一個 summary table 入邊嘅。咁換言之咧，其實如果 BD 嚟到，其實佢一睇你個資訊板，一見到呢張嘢咧，就會知道哦，你個地盤有啲咩工種，有冇相關嘅圖則係做咗一啲修改，最新嘅圖則係幾時批准咗嘅，同埋有冇 consent。其實呢個表就會好清楚列晒俾 BD 知道即係你哋地盤而家嘅情況喺邊度嘅。咁你見到我哋打咗粒星啦，喺呢三格入邊啦，咁其實就係頭先我講嗰三點嚟嘅。咁其實呢張嘢會係喺邊一度會揾到咧？咁其實呢一張 BD 103咧，咁其實就會係喺我哋做圖則嘅 amendment 嘅時候啦，佢有封 BD 信嘅。咁 BD 信後邊係會夾住我哋最新嗰次做 amendment 嘅圖則，咁佢會夾埋呢一張嘢俾我哋嘅。咁大家就可以喺呢度揾到。咁第二樣啦，就係維街板嘅 permit 啦，咁呢張就係維街板嘅 permit 啦。除咗 BD 嘅頭先講個103之外啦，咁其實hoarding 我哋地盤都會有 hoarding 啦，hoarding permit 都好緊要啦。咁 BD 都一定會 check 㗎啦。咁大家要留意翻啦，左手邊嘅就係個 permit 啦，咁右手邊其實我放大咗咧，就係佢嗰個印仔。咁大家要留意就係This permit has been extended until 幾時？咁幾時嗰個咧日子咧，喺呢一度睇到就2022年2月9號，即係去到2月9號噶啦。咁即係話喺呢個日子之前咧，可能就要做翻個extension 啦，即係可能都要同翻則師嗰方面去溝通啦，即係可能要影一啲相片啊等等嘅資訊去俾則師嗰邊去做翻個 extension 嘅工作嘅嚇。咁現場嘅情況啦，咁 BD 亦都會有機會去詢問我哋地盤嘅同事啦嚇，即係附近究竟有冇一啲住宅啊，或者一啲商鋪啊，甚至乎一啲市民啊，會唔會有收到啲投訴啊咁樣嘅？咁呢個我哋即係都要去有啲準備，睇下點樣答咯嚇。即係同埋平時嘅睦鄰關係都真係靠大家去維繫咯嚇。咁第三就係個監測點嘅狀態啦嚇。咁大家見到其實監測點狀態咧，我就打咗粒星嘅。咁點解會打粒星咧？咁大家可以見到其實呢度咧就收錄咗一啲新聞啦嚇。其實咧打粒星嘅原因咧就係話，如果監測點嘅數據係唔正常，點樣唔正常咧？如果佢係超過咗我哋個3A level， 咁會導致啲咩咧？咁其實大家都應該好清楚啦。如果超過咗3A level， 其實就即係地盤可能要進入一個停工嘅狀態啦。咁以上呢4個
例子啦。咁其實就係、因為一啲監測點嘅數據超出咗嗰個3A 嘅 level 啦，咁導致到地盤就需要去停工，而喺嗰段時間亦都需要去即係地盤嘅同事啦，甚至乎可能甚至乎寫字樓嘅同事啦，都要一齊去做一大堆補救嘅措施嚇，去睇下點樣盡快令到個地盤去復工。咁所以就係話，基於呢啲嘅即係新聞啦嚇，咁我哋應該點做咧？頭先輝哥都有講嘅，如果呢啲嚟到見到，喂，你個水窿封咗嘅喎，但係你個平時你嘅記錄又出到數嘅時候，咁即係代表啲乜嘢咧？咁其實就好難解釋嘅。咁所以咧，我哋都會希望翻即係同事啦，真係要認真去對待翻我哋嘅 check point， 地盤入邊嘅 check point 要認真去對待。咁地盤代表啦，或者係管理嘅人員咧，咁啊應該要指派一啲人員啊，例如係一啲某啲同事啦嚇，特定嘅定時嘅去採集翻嗰個數據啦啊，記得係要做翻好相關嘅記錄。咁啊都係不外乎嗰幾樣嘢嘅啫啊，即係我哋嘅度水窿啦、度水記錄啦、沉降點記錄啦。我哋一啲震盪嘅記錄啦，啊，一啲挑挺啦，咁啊記得要留意翻嗰啲監測點啦，係咪一個良好嘅狀態啦，啊，檢查翻嘅監測點係咪即係頭先都有講啦，係咪被阻塞啊，或者係損壞咗啦，嚇，咁如果唔係嚟到都唔知點解釋。咁如果發現咗真係有損壞，或者係有阻塞嘅情況咧，咁應該咧即時要通知翻地盤代表啦，甚至乎係其他同事啦嚇，咁都要互相溝通，等大家都要知道。咁如果唔係咧，盲中中走咗埋去 BD 嚟到就又係麻煩嘅。咁啊，亦都要盡快去採取翻適當嘅補救措施啦，去將嗰個沉降點就係去修補翻啦嚇。咁呢張相就係冇嘅，就係展示翻BD 嚟嘅時候睇一啲監測點嘅情況啦。咁再嚟啦，除咗睇監測點之外啦，佢哋亦都會睇我哋嘅圍街板嘅狀態啦。咁亦都有機會會可能叫我哋攞份 hauling drawing 出嚟啦，就喺度對啦嚇，對我哋對啲乜嘢咧？對石屎磚啊，甚至乎我哋開頂上邊嘅石屎板嘅數目啊，啱唔啱啊？又或者其實有啲地盤啦嚇，出邊其實個圍街板係有啲廣告板嘅，咁有廣告板可能即係簡單啲嗰隻咧，可能就咁拉塊 banner 啦。咁如果唔係，係一啲好巨型嘅，有個鐵架嘅。去燒咗落去個圍街板嘅時候，咁究竟你份圖有冇呢個鐵架咧？咁大家要留意翻啦。咁如果唔係，如果係冇嘅話咧，咁有機會啊嚇，有機會就係唔夾啦。咁有機會咧就係可能要將個鐵架拆翻落嚟都唔定嘅。咁所以大家都要留意翻，即係仔細留意翻，即係圍街板個圖紙上究竟有冇呢一樣嘢存在。咁同埋圍街板頂啦，咁啊都唔好擺放啲咩雜物啊，或者盡量都唔好有啲嘢擺放喺上邊啦。如果真係冇辦法嘅情況之下，都盡可能都遮一遮啦，咁唔好太張揚咁樣咯。咁第四啦，就係我哋圍街板嗰個門口閘口嗰個闊度啦，咁呢一個都要留意翻。咁再落就係一啲地盤上嘅工作啦，咁究竟係咪即係我哋譬如打樁咁，我哋樁嘅位置啊，甚至乎
公子嘅尺寸啊，可能都會有機會會度啦。窿芯啊，甚至乎係一啲驗收嘅記錄等等啦。咁可能喺 ELS 嘅程序嘅時候，咁究竟我哋燒叻景嘅時候又夠唔夠啊？係咪跟圖啊？我哋挖掘嘅深度啊，有冇跟圖啊？即係呢啲都要留意啦。咁所以頭先都有講啦，我哋嘅行走嘅路線啦，大家都要即係要做呢個規劃啊。如果唔係就唔應該俾佢睇到嘅嘢就俾佢睇到，咁就好麻煩啦。咁第六就係最後啦，都係一啲臨時嘅工程啦，咁有冇一啲 design checking 嘅文件咧？咁臨時台啊，咁我哋多數都會揾翻 design 同事去計翻份數嘅，咁最好就有呢個咁嘅記錄啦。咁我哋即係如果佢萬一揾我哋攞嘅時候，咁我哋都可以即係俾到佢睇咁樣咯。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唔好嘅例子啦，一個真係有個地盤就係漏咗做頭先我哋講嘅嘢，咁屋宇署咧就出咗封信俾我哋，就列明晒究竟，喂，你地盤冇做到啲乜嘢啊，或者佢喺巡查嘅時候佢攞唔到啲咩資料啊，咁佢真係會逐點逐點咁樣列晒出嚟，佢睇唔到啲乜嘢。你俾唔到啲乜嘢？咁我簡單講下啦。咁譬如 A 右手邊嗰個位置 A 啦，咁就係喺當時佢睇唔到一啲監測點嘅記錄啦，一啲calculation 啦，計數嘅 calculation 咧就 for 一啲 temporary works 啦。咁甚至乎喺個圍街板出邊嗰個資訊板。睇唔到個 holding permit 啦，咁B 嗰項啦就係有個 piezometer P2Z1 啦，咁damage 咗啦，咁第 C 啦，咁有啲嘢物料啦就擺咗喺圍街板頂等等啦，即係頭先我哋頭先講嗰樣嘢啦，咁其實呢一度亦都正係中晒啦，咁所以就係話點解事前嘅準備係咁緊要咧？咁如果唔係俾佢睇到，俾佢 check 到，咁其實呢封信咧就唔係淨係俾我哋 project 嘅，其實係俾晒成個 project team 嘅。咁亦都會即係見到哇咁樣㗎，咁會從而影響咗可能公司形象啊，或者業主對我哋嘅信心啊。咁所以就係事前嘅準備功夫或者應對，我哋真係要做得好，同埋要準備得妥當，係啦。咁 BD 嗰個文件啊，甚至乎係現場嘅一啲檢查嘅 item 咧，咁大致上係咁樣。咁跟住落嚟時間咧，就俾翻阿輝哥講一講 CDD 佢如果嚟到嘅時候，我哋有啲咩要準備？咁我繼續執啊 Ken 哥口水尾啦。咁 CD 嚟到 check 嘅咧，其實 Ken 哥頭先都講咗嘅。咁我輕輕帶過啦。咁 CDD 通常都係你可能出歐黎抗聲啊、前啊，佢落嚟望一望啦，跟住佢落到嚟地盤 check 啲咩咧，同 BD 其實差唔多嘅啫，都係睇下你有冇違規啊，check 下 TCP 啊。不過佢主要就係揾 consultant 嗰邊嘅，就好少係揾我哋直接聯絡，即係。佢嚟到係揾 RE 同佢行啦，咁佢都係會通常攞翻啲 monitoring checkpoint 嘅 record 啊，跟住喺地盤行下。咁我哋如果對個 RE 想幫一幫佢手咧，咁我哋梗係鬥住佢行好啦，因為 RE 行嘅路線同我哋心目中嘅路線都可能有少少偏差嘅，咁所以我建議就大家鬥住 RE 一齊行，咁亦都費事佢搭錯嘢啦，咁我哋都可以喺側邊幫下口，有咩即刻兜到啦。咁呢個頭先都講咗啦，係啊。咁最主要其實佢都係睇 ELS 嘅啫。咁落到嚟，即係頭先講過啦，你點樣帶佢一個望埋個 view 又好似望得好全面，但又睇唔到啲咩瑕疵嘅位咧？咁喺低位望翻上去點都舒服過
居高臨下望晒全個地盤嘅。咁呢啲位置就大家自己諗諗啦。係啦，咁另外咯，佢哋落到嚟都有機會係睇啲有啲特定工序嘅，好似泥釘嗰啲鋪勾啊，咁都要通知佢哋嘅。咁有機會佢嚟會睇你哋做鋪勾 test 啦，泥釘嗰陣時，即係佢落到嚟，就算佢唔係當日落嚟，佢之後都會 check 翻你啲記錄咯。呢個係西防嗰一 part 咯。咁其他輕輕帶過嘅消防啦，消防我諗大家都好清楚，消防落嚟通常有啲咩會搞你㗎啦。一係就同你驗收啲危險倉，另外咧就捉你風煤有冇過量。咁一個商業登記其實就應該係兩封兩煤嘅。咁我哋簡單計啦，當因為我哋通常兩封一煤㗎嘛，咁我哋為之一套咯。咁只係喺辦公時間嘅啫。如果佢喺你收工時間過嚟咧，你地盤可能有4、5套風煤，咁你點樣可以？除非你有4、5個人喺度咁啱揸住張商業登記證坐喺度咧。咁佢係冇嘢講嘅，因為我試過一次，佢就7點半嚟到，我地盤就有4套風煤，我計埋保安有4個人，咁我俾咗4張商業登記佢咧，佢話理論上你依一刻 OK 嘅，但你啲人一走咗咧你就違法，咁唔好諗住有商業登記係收咗工都有用，係你做緊嘢嘅時候有用嘅啫。咁所以我都係建議大家申請危險倉啦。申請危險倉咧，其實收工啲風煤都要擺翻入去嘅，你擺喺出面咧，佢都係告你嘅。咁水記，我輕輕講啦，其實申請水標嘅時候佢會來啦。咁仲有咩時間佢會過嚟咧？可能有人投訴啊，或者你唔覺意喺地盤借緊水嘅時候，咁大家要小心啲啦。咁呢個嘉華哥都之前好似提過下，嘉華哥有啲經驗分享嘅。咁呢個之後交阿哥睇下補唔補充。咁渠記啊，渠記咧通常都係真係收到投訴先來嘅啫，冇乜特別嘢咧。渠記好少來搞我哋嘅，除非係嚟照 CCTV 啊，你起貨嘅時候掟翻俾佢咧，佢見條渠有啲咩就會揾翻你翻去啦。咁都提一提啦，好多地盤起貨之後咧，啲渠咧其實就個狀態比起收地盤嘅時候可能爭啲咯，咁就。工期係即係大家啲作天工期係緊嘅，但係預鬆動少少咯。好多時間係起咗貨之後，你啲渠都未搞掂咧，咁人哋上個進咗場咧，咁你個額外嘅 cost 咧，俾你喺度做嘅時候咧，會增加好多。地政咯，地政我嘅經驗就其實你有冇出界咯？我就試過圍街板喺個叢林入面。唔覺意擺過咗少少啫，唔夠1個禮拜，即使又收信，咁就話地政話我哋啲圍街出咗界，咁我最主要就都係地政搞我都係圍街出咗界嘅啫，咁同埋佢會來跟下啲地界啊，同埋你個土地用途咯，土地用途，如果你嗰條通道唔係貨你可能出入車用嘅，你借咗嚟用咧，佢都會來搞你嘅，根據我嘅經驗就係咁啦。咁阿嘉華哥有冇補充？咁如果冇乜補充嘅話，咁就答題時間噶咯。咁 Yoyo 姐係咪應該每個人用翻自己部機去？係啊，用翻自己嘅手機，用翻自己 account 去做喎。係 email account 喎，唔好諗住用一個 email account 幾個人一齊做咗。
係啊，咁其實就鬥快嘅。咁今次就睇下邊個對電腦啊 IT 方面熟手啲咧，我諗嗰啲就入到嘅。好似我咁咧，我到而家都未識入嘅。咁阿 Sky 就話咧，總之用你部電話 scan 咗個 code，咁我 log in 翻自己個 email，咁就開始作答㗎啦。